咁呢度咧，咁呢度咧，咁呢度最重要。Finish my thank you thank you 嘛不過，瞓覺好 cute。咁送俾你，唔需要啊，送俾你。唔睇住，我哋淨係要講故事啊嘛！我哋講好多故事。我要游啊OK。寧靜的愛。妹妹對鞋啊！哦，我哋睇下。爸爸諗住買個翻學鞋嘅，因為個鞋就係爛啊嘛。我想要兩嚇？唔會用扭扭㗎，好少扭扭㗎。翻學嗰個唔扭扭，出街嘅爸爸再揾扭扭嘅。我俾你睇下先，因為翻學係白色嘅啫嘛。我想要一個藍色嘅扭扭鞋嘅遲啲嗰個係，但係唔係出街，呢個係翻學嘅。我諗緊買翻呢個俾你。想要三個而且你隻腳咁短，一隻腳掌仔咁短，邊有3條啊可以？一樣啫嘛。唔使3條㗎，3條做咩？咁你着鞋咪慢啲咯，要呢3條。我換鞋咪快過佢咯。我咧要1條嘅，因為我搣完就可以即刻行走。你哋要慢吞吞3條。1 2 3 哦，1，拜拜。我可以兩個一齊咧，攞住你貼住呢隻手，我又拍又做到啦，拜拜。Yes, you're right。我即刻睇個大細先嚇。哥哥啊，哥哥嗰個好似唔係呢個，我唔記得咗喺嗰度收埋過，遲啲先睇。佢都未㗎，哥哥。佢未㗎。係啊，嗰個佢我爸爸嗰個買大咗少少嘅，即係少少大隻咗嘅，所以就佢未做到。係，請講。等下先，我而家睇緊鞋。前面就買晒，真係同嗰個鞋係有關係。啊？包鞋係有關係。 10.5啊，28啊，10點即係10.5，即係16.6 cm 啊！你俾我湊㗎，你幫我，你知唔知邊有個黃色嗰個圓形尺尺，你知唔知道？冇掂到其他嘢喎，其他啲嘢係危險嘅喎。呢個 Yes。對啊。湊睇呢度。應該都啱啊，16.6。但我點知喎係呢個呢個我哋度長度嘅，係嘛？呢個寫住咗數字㗎啦已經。你想知道幾長咧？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、10啦。
10之後嘅1就係11啦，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啦。20之後嘅就係21、呢個係22、圓米尺， 23。呢個係圓米尺定係？呢個係厘米尺咯，冇攬長，冇攬長整壞，係啊，好長㗎，唔好整壞，唔好整壞。係啊，因為要咁翻嚟㗎，但會發多手㗎，痛㗎，痛㗎，我唔係講笑㗎，唔好玩啊，唔得㗎，發多個眼㗎，係啊。嗱，俾你少少，你自己試下啦，花快隻手你就知道痛㗎，睇嚟先。唔緊要嘅，呢個痛係少少啫。咁你個頭冇咁埋個頭，鬆開呢個頭。你幫我揸住先，揸住先。係啊，使唔使？可以啊，可以。你又想試？係啊，個頭冇咁埋。係啊，咁咯。呢個好輕力嘅，但係我意思話俾你聽，有少少痛。如果咧，爸爸有一個黑色嘅，有冇見過？嗰個千祈唔好掂啊！嗰個好痛㗎。我講真㗎，嗰個小朋友唔準掂呢度。聽唔聽到？有冇彈到個頭啊？少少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少少啫，係咪啊？黑色嗰個唔掂得㗎嚇！嗱，黑色嗰個手指都斷㗎嚇！唔係啊，我識用啊嘛，你唔識用，你會撞到個手指，切咗手指去㗎。黑色嗰個係唔係呢個尺咧係圓嘅，軟腍腍嘅係咪啊？係啊，但係黑色嗰個尺係硬㗎，嗰個唔掂得啊！哥哥知唔知道？知道。黑色嗰個拉尺唔準掂啊！呢個我知講邊個學校都有用啊！唔好用啊！學校老師望住你用。學校度而家係量度長度啊！呢個係。將我熱情看待，真難㗎！我一撳完咧，即刻放喺手。